爸爸，我今日咧遲咗2個鐘啊！嗱，話俾你聽，聽日禮拜一我都會遲2個鐘嘅，因為我有嘢要搞，所以咧爸爸咧要捱多少少啦，就會見到我噶啦。今日都幾熱啊！哇，琴日咧就係涼涼地，今日咧就真係熱咗啦。哎呀，我頭先望到小白個眼嗰度咧都係損咗，係咯，個眼眉嗰度啊，見到有一笪紅點咯，紅色嘅嘢咯，都幾明顯啊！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哎呀，唉，小白你啦，我唔知你係同其他流浪動物打交啊，定係自己唔小心撞到啦？你自己真係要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要小心啊！你知唔知你損咗啦？又冇藥膏搽，乜都冇，要靠自己好返噶啦。好，落去幫你斟水。仔啊，快啲食嘢啦，知唔知啊？